先講講我個人嘅見解同埋理論先啦。我哋醫病咧一定要斷症論治啦，知道個病因病理先。咁咧，而係斷症論治準，個病理捉得準，就算用方劑落藥，都幫病人嘅效果係提高咗嘅。講到話我哋傳統嘅中醫針灸學，咁譬如話用經絡穴位，如果知道個病因病理，雖然各有嘅針法唔同、組合唔同，但係運用得好，病人就係得益嘅。個病咧係感應個效果係良好嘅。但係我本人咧就真係傳統嘅中醫，所以但係我就去好留意人生嘅器官嘅，同埋解剖學上嘅嘢嘅。咁咧，我哋中醫有一句説話：血行百病除。呢個我係證實100%係絕對係正確嘅，因為我哋講返人體由細胞組成㗎嘛，細胞得到血液嘅滋潤、氣嘅補給，對個細胞個活躍性一定係強化嘅，但係正常嘅。咁所以咧，對人嘅健康一定有幫助嘅。又講返啦，我哋人體五臟六腑、手腳全部都係由神經系統支配嘅。如果我哋運用中醫嘅去刺激啲神經點咧，同埋穴位咧，我覺得個效果更加會事半功倍咯。所以我呢度醫術咧，傳統嘅中醫嘅寶庫咧文化，我一定保留，但我加入現代嘅新嘅知識理論落去咯。咁我就改為激活經穴學嘅醫療嘅，但係現代西方嘅名稱叫神經傳導、血液引流學、帶氧醫療。所以每一個病人我都大量收集佢嘅醫療報告咯。當我病人好咗之後咧，我都要佢去再去用現代嘅西方醫學檢查，然後我攞埋佢嗰個痊癒嘅報告嚟對比咯。如果有邊一個部位係有偏差嘅，我就用中醫嗰個養生學或者治療，幫你做一個健康豐富嘅人生啦，直達到你痊癒為止啦。點解要咁樣做咧？因為我哋中醫比現代醫學嘅人成日講唔科學，乜嘢病你都醫到，但係人哋一問你點樣見證到你醫到一個病咧？手上冇一份喺現代嘅文化上見證到你醫到一個病咯。我希望咧，我哋中醫同人咧有機會醫到有醫療報告嗰啲，盡量同佢攞留底。另外咧，真係我相信中醫行業大把可以醫到好多病人嘅，攞到一個好嘅醫療報告發表或者收藏起嚟，見證一下自己曾經係醫過乜嘢成功嘅病咯。咁我哋如果全部中醫都係一樣咁嘅思想態度去做咧，我哋中醫可以做到發光發大嘅。呢個就我本人嘅理論啦。呢兩台機就係我最近科研成功嘅，個能量嘅級數咧攞嚟係醫啲腦科病啊，譬如小腦萎縮啊、腦衰退啊，同埋腦幹壞死啊嗰啲啊，同埋癌症啊，4期以上嘅癌症就用呢套儀器去醫啦。呢部養生機嚟嘅，佢同一時間可以打破咗針灸嗰個極限啊！佢同一時間可以做12經絡嘅，同埋咧可以任督二脈同一時間做嘅，可以由腳板嘅湧泉做到個百會咯。另一個12個經絡一個大循環咁樣啫，呢個養生機嚟嘅。